係小老鼠，今日同大家開箱 Shift Cam 嘅 Travelling Set。咁佢就係一個 iPhone 11 部嘅殼啦。佢就話咧係一個有5種鏡頭嘅殼嚟嘅。咁包括就有偏光鏡啦、10倍同20倍嘅顯微鏡啦、魚眼鏡啦，同埋4倍嘅望遠鏡嘅。咁我哋就開嚟睇下啦。開咗盒之後咧，佢裏邊仲有一個盒嘅，就係咁樣個 logo。再開呢個先，個成膠，佢就話側邊會有啲任務係俾我哋嘅，唔知咩任務，等間睇下做唔做下。呢個保護海綿，好啦，咁就見到呢個殼嘅本體啦。睇下先，一個黑色嘅殼，膠殼嚟嘅，有少少磨砂咁嘅感覺啦。你見佢都唔係好反光嘅。咁呢度係佢個公司名啦，電源按鈕啦。側邊靜音嗰個啦，較大細聲啦。下邊咧喇叭位同埋充電線位，咁個質感都 OK 嘅，佢磨砂幾好嘅。咁佢賣點咧應該就係呢個鏡頭啦。咁就可以褪啦，一格、兩格，都好實下，得兩格。咁都係一個啦。哦，呢度佢有嘢可以開嘅，好實啊。好，咁呢個就係個偏光鏡啦。跟住呢度係10倍同埋20倍嘅顯微鏡啦。呢個魚眼鏡啦，同埋有個4倍嘅望遠鏡嘅。咁呢個係第一個情況啦。喺 iPhone 11 Pro 嗰度咧，用個偏光鏡啦。第二個情況就係用呢個顯微鏡啦。第三個情況就係用個魚眼鏡同埋個望遠鏡嘅。咁佢有啲凹槽咧，就係俾我哋可以對準嗰個位嘅，就唔會話歪咗，搞到影相效果唔好嘅。咁呢度有個蓋可以保護翻個鏡頭啦。大家聽下，每校一個位咧都會咔一聲嘅，所以其實都係好實下嘅。聽下大家，聽唔聽到咔一聲？咁啦，都應該就唔會話移錯位嘅。咁佢呢度有一個小缺點啦，就係譬如我想保護埋個 iPhone 本身嘅鏡頭啦，咁就喺呢個位嘅。咁我想保護佢咧，佢冇一個卡位咧係可以咁樣遮到晒所有嘢嘅，見唔到？呢度係冇卡聲嘅，所以咧佢呢個嘢咧，其實係喺一個唔穩定嘅狀態度，先可以保護晒電話殼上面嘅鏡頭啦，同埋 iPhone 本身嘅鏡頭嘅。同埋咧，就算佢呢度係真係做咗個卡位咧，你可以見到呢個偏光鏡咧係外露咗少少嘅。變相如果我要保護晒所有鏡頭咧，個偏光鏡咧可能就會爛咗啦。咁外置鏡頭咧同個電話殼咧都係有好細嘅一個空隙嘅，咁應該都有啲塵係會入到去個電話度噶啦。所以話單靠呢個鏡頭嚟用嚟做保護咧，可能係真係唔係太得。不過都算貼噶啦，你見條罅都好細，至少可以防止咗啲物理性嘅，譬如鎖匙啊，直接揩到個鏡頭嘅。咁我哋睇下佢個盒裏邊仲有啲咩先。咁呢度仲有另一樣嘢咧，應該就係嗰個好似用嚟插外置鏡頭用嘅一個配件嚟嘅。呢個嘅下邊咧就係放鏡頭啦，上邊就會留一個外置鏡頭。咁應該就係俾個前鏡頭用嘅。試一試先啊！我哋可以將呢一個鏡頭咁樣推出嚟，然之後咧就換上呢一個為前鏡頭做嘅，應該要由後邊開始插。好得啦，佢要固定喺後邊。而家我推唔到啦，推唔到入去啦。佢要咁樣固定咗之後咧，咁啱啱咧對正咧，前邊呢個窿咧就會對住 iPhone 嗰個前鏡頭噶啦。呢啲位係做得好 fit 嘅，就等你唔會咁容易插錯位。將佢推翻出嚟先。頭先應該就係呢一粒嘢咧，就頂住咗後邊啦，咁所以佢就唔會俾我哋好容易咁移開到個位，影響到個效果。佢呢個做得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度咧兩邊都會有一個坑紋咧，等你可以好好咁樣插落個殼度嘅，就唔會插錯嘅。呢度都係啦，呢度有條膠啦，可以俾你插落殼度啦。下邊呢度都有一個嘅。
將佢呢個凸起嘅部分咧，就放翻落去呢度凹咗條槽嗰度，咁就可以好好咁樣放咗落去啦。跟住仲有冇其他嘢先？仲有個黑色盒，係咩咧？仲有一個配件，同埋啲卡。後邊就有啲簡介啦，同埋安裝嘅方法啦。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咩嚟？哦，係另一款為鏡頭用嘅一個轉換器嚟嘅。咁啱啱呢度我見到咧，佢就係話可以將佢呢度扭個外置鏡頭，再插翻落去，係俾後鏡頭用嘅。頭先咧呢一個咧就係俾前鏡頭用嘅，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俾後鏡頭用嘅。即係譬如你覺得佢原本嗰啲鏡頭咧唔係咁夠用，就想再用一啲其他嘅鏡頭嘅話咧，就係靠呢一個攝落去，然之後咧再扭一個外置鏡頭嘅。我哋將呢個插落去睇睇啊，呢個好容易插喎，其實。好，咁就插咗落去啦。咁插落去效果就係咁樣啦，就啱啱好對正咗 iPhone 嗰兩個鏡頭嘅。同樣咧係有少少罅嘅，不過咧佢物理性嘅保護咧應該都 OK 嘅，呢一個都係可以褪啦。不過呢個褪應該冇乜作用啦，因為佢主要都係為咗扭一個外置嘅鏡頭喺後邊嘅啫，所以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咧，將個 iPhone 放上去，睇每一個鏡頭嘅效果啦。好啦，咁個殼咧而家就裝咗上去 iPhone 上邊啦。因為個偏光鏡咧係用喺 iPhone 第三個鏡頭嗰度嘅，所以如果要用到個效果出嚟咧，我哋用嘅時候咧，首先要將個 iPhone 設定為0.5倍嘅，即係一個廣角嘅模式。咁最容易見到偏光鏡效果嘅嘢咧，就係我哋嘅電腦屏幕啦。咁大家而家見到嘅畫面咧，就係 iPhone 本身廣角鏡嘅效果。咁我而家將個偏光鏡咧就放上去啦。而家我就調校下個偏光鏡啦。見到而家係全黑啊，個原因係因為偏光鏡咧會將部分嘅光阻擋咗，淨係俾某一個方向嘅光咧進入嘅。屏幕本身出嘅光咧就係單方向嘅光嚟嘅，所以咧當個偏光鏡轉到去啱啱阻擋到屏幕發出嚟嗰個光嘅方向嘅時候咧，就會完全將屏幕嘅光阻擋晒，所以就會全黑啦。咁試完個偏光鏡啦，我哋將部 iPhone 咧校翻去正常嘅模式啦，即係1倍嘅模式。咁我哋就試下佢嘅顯微鏡，分別就係會有10倍同埋20倍嘅。要測試顯微鏡嘅效果咧，今次咧我就攞咗把掃嘅。而家大家見到嘅畫面咧係 iPhone 本身嘅1倍鏡頭。咁我哋而家試下將佢換成顯微鏡啦。好啦，而家我切換咗個顯微鏡啦。咁見到咧佢係聚焦唔到嘅，等我將部電話攞近少少先。而家係10倍顯微鏡嘅效果，你要擺到好近先可以見到嘅。好啦，咁當我哋咧將個 iPhone 咧換成2倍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變成20倍嘅顯微鏡啦。好，最後咧我哋就試埋佢嘅魚眼鏡同埋望遠鏡啦。同樣啦，而家大家睇到嘅咧就係 iPhone 本身1倍嘅時候嘅效果。咁當我哋將佢褪到最後嗰兩個鏡頭嘅時候咧，1倍嘅時候咧佢會係魚眼鏡嚟嘅，就會見到咁樣啦。咁佢會比本身0.5倍嘅時候咧更加多嘅畫面係會影到嘅，即係更加歪嘅。但係同時間咧會有好多失真喺側邊出現咗嘅。咁要用望遠鏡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將部 iPhone 咧轉成2倍嘅模式，就變成一個額外4倍嘅望遠鏡啦。大家見到咧個盒上面啲字咧係好清楚嘅。咁我將呢個望遠鏡拎走，用翻普通 iPhone 2倍嘅效果俾大家做一個對比睇下，見唔見到個分別啊？用咗望遠鏡咧係的確近咗好多嘅。咁今次 Swift Cam 嘅開箱咧就去到呢度啦。下次如果再見到啲咩得意嘢咧，再同大家開箱分享一下。我係小老鼠，下次見。好啦，呢度就係盒裏邊所有嘅嘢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個殼嘅本體咧係用膠嚟做嘅。咁喺先見嘅時候咧，佢都係幾方便嘅。尤其是而家呢個時勢啦，我哋出完街最好都係抹一抹個手機。咁鏡頭我哋可以拆咗佢啦。咁剩低呢個殼咧，如果你出完街想喺屋企用咧，清潔都係好方便嘅，因為佢膠好快就乾啦。